我哋嚟咗 Harrison Hot Spring 出邊呢個有個沙灘，公公婆婆一齊。跟住呢度呢，後面有山，有個沙灘，跟住呢度都攤位。今日係 Art Festival。跟住呢個氹氹框嘅沙灘呢，圍住框框一個沙灘，中間有啲水嘅。呢個框框安全嘅嚇。呢啲有啲説話，我喺嗰邊嗰啲行下。OK， 我哋嚟咗 Harrison Hot Spring 嘅泳池，全部都係泉水嚟嘅，涼涼地嘅泉水。呢個泳池有啲細路哥，我後邊呢就係大人池，陣間去影下公公婆婆。呢邊仲有大人池，再嚟啊！再嚟啊！再游啊！跟住公公婆婆。你睇住你個支嘢，你個 noodle， 係真嘅咩？哇！俾哥哥用住先。你又用呢個又？哇！你專幾死？哇！好犀利啊！係真嘅。呢個係 Harrison Hot Spring 出邊有個花園，爸爸拗柴有時，有個網球場，跟住有唔知去咗邊啦嗰陣時。啊，俊俊喺度，我哋玩靚水。BB 做咩？嚇？好開心啊，肥 B！ 哇！呢度有小型飛呢個水上飛機玩。哇！肥 B！ 好興奮啊！佢哋，哇！肥 B！哇！哥哥，OK。哇！哇！哇！好開心啊 ，Brandon 你。好開心咯，肥 B。過嚟啊！你件衫整好啲啊！有嘅咧。咁樣唔舒服咁拉住嘅。OK。我哋今日嚟咗下邊嗰個呢度叫咩名啊？頭先教到你嘅。He's still working on the salad? No, we're done. Done? Thank
記得咗啦。你食緊咩？食雞嘅，快啲食啦！食得咁慢，最慢係你嘅。食雞雞。Yeah, thanks。望住我。買咗個新背囊俾 Brandon 啊，佢而家好中意，有埋個 lunch bag 嘅。你個咩背囊啊？Spiderman 嘅背囊。背囊攞去邊度用啊？New Trip。去 New Trip 嗰陣時用㗎。係啊，睇下後邊，睇下呢個背囊。哇！人仔細細咁大個背囊啊！啊 cool。OK， 坐翻低啦，我中意你打坐嗰個樣啊！你坐翻低喺度打坐啊！ Brandon 變身 ，Brandon 啊，媽媽買咗個背囊俾你去 New York， 係咪啊？可以孭。唔係啊！你轉身睇下。哇 ！Spiderman， 好靚咯！今日去到 Right Rock 食嘢，我哋幾正。我哋坐喺出邊，有阿 Sandy 姨同 B 哥哥，有阿 Cory， 唔好搞。你而家影緊啦，我咧高哥你做咩啊？打機咯。打個影完先。哦，今日嚟咗白石鎮。你睇下 Cory 先。開始係咪啊？哇 ！B 哥哥拖住嘅。唔係喎，呢個唔係 D 哥哥，呢個係阿春春哥哥喎。啊！呢啲啊自由行啦，我哋去咗啊深圳啊，深圳嘅團友我哋。自由行。因為我有啲 friend 高過我對得120磅到嘅啫。你好得意喎！但係佢個樣係尊尊哥哥好中意拖住肉多咯，我有骨係啊，骨差好遠㗎啲骨廠。不過我知我係骨，係咯你。